動作，好似啱啱簽完名咁樣，指住個簽名先，係啦，指住你簽名嘅位置。OK， 好。好，相信都差唔多啦。我哋跟住落嚟咧，同大家一齊預備傾下偈啦。我哋可以 keep 翻嘅先。尤其是人生完全冇一個拍電影嘅經驗啦，今次係第一次啦，所以一定係分外緊張嘅。但係見到有咁多唔同嘅媒體啦、製作單位啦，甚至係唔同嘅觀眾啦、fans 啦，你哋今日過嚟都好支持。咁所以嗰一幕咧就係我自己覺得係成套戲裏面最驚嚇嘅造型嚟嘅。咁嗰一次咧，譚哥第一次見我呢個造型咧，我本身係好驚嚇親佢嘅，係，但係佢第一個反應就係好靚女喎。咁其實而佢真係佢有一個好真誠嘅眼神，所以我都相信嘅。咁但係靚唔靚女呢啲其實係好主觀嘅，咁所以就交俾大家去定斷。我想話呢件事大家應該有定斷㗎啦，因為自從好多 trailer 啊劇照出嘅時候咧，嗰啲 comments 裏面啊，都耐唔中係見到呢3隻字嘅。喺呢度我哋要多謝台上面有 Anson 導演監製同埋咁多演員嘅分享，多謝。跟住落嚟嘅時間咧，我哋想讓媒體朋友先影翻張大合照嘅，我哋請大家可以望望前排位置，我哋媒體朋友嘅鏡頭可以企近啲中間一齊影張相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台上面咁多位演員同埋我哋導演以及監製嘅合照之後咧，亦都預備要進行我哋今日嘅首映儀式嘅。好，然後前排第一排呢一度，我哋嘅2位攝影師，我哋望望前面第一行觀眾席。好。好，另外啦，我哋望下後面啊，我哋媒體朋友嘅鏡頭。同一時間咧，我哋亦都要準備今日嘅呢一個簡單而隆重嘅儀式嘅，亦都麻煩我哋嘅工作人員準備一下先。好，一套出色嘅電影啦，絕對係有需要大家一齊去努力，亦都需要各位觀眾同埋影迷嘅支持嘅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會先請台上咁多位為假冒女團主持一個簡單而隆重嘅儀式，亦都係意住假冒女團票房爆滿賣個滿堂號。喺呢度，我哋請每位嘉賓啦，可以手持住我哋嘅道具啦。好，跟住落嚟咧，前排嘅攝影師朋友請大家幫手坐低一下啦。我哋請台上各位望向後方，我哋媒體朋友嘅鏡頭啦，企高咗嘅位置，分享手嘅地方都係我哋嘅媒體朋友。OK， 好，如果大家都可以嘅話咧，台上面有咁多，即係票房爆滿，賣個滿堂號，多謝大家支持，加油啊！耶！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請咁多位嘉賓可以將個道具交俾我哋嘅工作人員先，麻煩晒。當然喺呢度咧，我哋要祝電影《假冒女團》票房爆滿，節節上升。嚟到咁開心嘅時候，不如我哋睇下，譬如Anson Lo啦，我哋嘅導演監製有冇啲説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？最緊要叫大家入場支持啊嘛，係咪？我哋俾一咪 Anson 同埋我哋嘅導演監製同埋演員先。好啦，喂，呼籲大家入場支持睇戲嘅時候，我哋又由監製開始啦，不如希望大家可以將。好，我哋請後排嘅攝影師朋友，大家趁呢個時候可以影張相先。同大家介紹我哋嘅角色，打個招呼啦。我哋請導演可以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啦。喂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導演徐子耀啊，希望你哋睇得開心啲啦，今日。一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Lina 李欣怡，我喺呢套戲做咩角色咧？你哋一陣就知㗎啦。Hello， 我係 Chloe 蘇浩儀，我飾演夏日葵，係個娛樂記者。Hello， 我係 Anson Lo 盧漢強。鐵打館嘅阿爸嘅個仔叫雷子京。大家好，我係新馬陳子軒，我飾演圓圈。我希望大家睇完之後都可以喚醒你哋一齊去追夢啦 ！Thank you。Hello， 我係 Heidi 李正賢，我飾演嘅係白百合，希望你哋都會中意呢套戲啦。Enjoy。
Thank you 咁多位。好，我知道咧，我哋大會攝影需要影翻張而家咁樣正面嘅相嘅，我哋不如趁呢個 moment 影埋好唔好？咁但係演員們請大家企前多一步添，我哋啱啱就翻嗰個光嘅位。OK， 而家差唔多啦。好，咁我哋請大會攝影趁呢個時候影咗先啦嚇。好，中間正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哋都會請咁多位嘅嘉賓轉身同大家一齊影張大合照嘅。咁請大家喺翻你嘅座位嗰個位置 ready 翻就 OK 嘅啦。好，我哋望中間，如果 OK 嘅話咧，我哋請啲攝影師就可以我哋互換位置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電影好快會開始，亦都希望大家喜歡啦。同埋咁多演員喺度請大家一齊 Thank you。當然啦，我哋多謝每一位入場嘅影迷嘅支持。